一起練聲粵曲抱音。就係呢一個字，呢個抱字，我哋練聲嘅時候可以將個尾音拖長吓，抱，睇下你哋拖唔拖得長吓。平喉嘅同學仔用真聲就可以啦。抱，得嘅朋友仔打個得字上嚟，我哋一齊嚟開聲，一齊嚟練聲。嚟，預備起，抱。再嚟一次，抱，練順佢。再嚟一次，預備起，抱，攞咗個音，抱。嗱，再唔得嘅，我哋淨係練個字頭字腹，抱，嗱，練順佢，抱，控住佢，抱，個聲音混口咗啦，係嘛？好，我哋就連埋個字尾啦。抱，再嚟，抱。嗱，呢個就係練聲嘅意義啦，明白未？開聲嘅意義，各位同學們要用個氣聲控住佢。如果你哋一開始唔得嘅話呢，我哋可以點樣啊？好似我頭先咁樣，先練佢嘅字頭字腹。明白未？要唔好心急啊，各位同學們，同埋咧要有耐性啊，真係啦，跟我一齊嚟練啦，好唔好啊？自己練咧就會悶嘅，係咪？同我一齊嚟啦，我帶住你哋一齊嚟，預備起，破嗱破咁樣唔得嘅吓，係破上去個發聲位置嗰度，破再嚟破轉 O 嘅嘴型。破，好，得咗，練起身，再嚟，再嚟，呢個平喉係咪就好好多啦？各位同學們，如果你覺得我哋咁樣嘅方法究竟係點樣去做到佢出嚟嘅呢？係咪？如果你有呢個疑問嘅，第二個字又係點樣拆開啊？個襟字點樣拆開啊？係嘛？個讀字點樣拆開啊？你哋又想唔想知道點解要拆開個字去練呢？係咪啊？究竟點解會用到呢個方法呢？同埋佢究竟係會點樣去影響我哋嘅吐字同埋我哋嘅發聲呢？好多同學仔都學咗發聲啦，係嘛？但係吐字就唔一定識得吐得靚喎，係咪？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哋嘅基礎嘅邏輯同埋佢個本身嘅嗰個要求嘅話，如果你哋想學嘅，快啲揾阿小秘書去搶我哋嘅免費試課。歡迎大家將我哋嘅直播間分享一下，分享俾你身邊中意聽粵劇粵曲嘅好朋友。你哋關注轉發記得點。